好啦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賭博研究所啊，繼續同大家嚟到去講翻嚟緊2026年2月19號星期四沙田賽馬日嘅賽事咯喎，喺度啦，再次恭祝大家新年快樂先啦，係嘛？大家一定要話喂身體健康心想事成，賺到盆滿缽滿啊！嚟緊呢個賽馬日呢，一齊就贏爆馬會今次啦，都同大家去到分析翻呢一場馬啦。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呢，就叫做出賠率後必買之選。就睇睇出完賠率之後啦。有邊隻馬直播嘅，同大家嚟到去買翻啦。而至於今場去買到場合呢，就會喺呢一場嘅第10場啦。呢一場第10場就係我哋嘅3班1200米草地 A 欄嘅賽事嚟嘅。大家望翻今場馬先啦。今場馬呢，其實都多馬喺度跑嘅，14隻馬匹嘅場合嚟嘅。咁多馬，到底我哋買邊隻好呢？其實今次咧熱咗落去呢隻13號嘅喜慶寶咯。呢隻馬今次熱得非常之咁交關嘅，熱到獨贏係1.9倍，位置更加係完全冇賠率，得1.0倍嘅啫。呢啲馬喂到底抵唔抵買，值唔值得去到搏呢？我哋先同大家嚟到睇翻先咯。呢隻喜慶寶呢，其實講緊呢，就係話上仗初出就已經係能夠贏得到噶啦。當時啦就係話點呢？排住個14檔劣檔都能夠贏嘅。我哋一齊去到睇翻呢隻喜慶寶嘅嗰啲贏馬姿態先啦。呢隻喜慶寶呢，其實就係話上仗排14檔啊嘛。呢度呢隻黃衫紅帽紅色箭嘴知咗，大家睇翻實啦。呢隻馬呢，上咗頭段真係俾人頂嘅，係嘛？你見到佢哇10幾碟咁樣嘅，頭段時間出面10幾碟嘅。咁點樣跑呢？其實都閉翳嘅呢隻馬，係嘛？何濟都諗下，即係要諗噶。喂，大佬擺前走定留後好啊？係嘛？依家呢，所以佢兩頭唔到岸喺個中間咁嘅位置，都唔知點跑好啊！佢諗住喂跟前呢隻馬又唔夠前速，留後面又多馬，咁咪跟喺個中間咯。走住個2、3碟咁樣嚟去跑嘅，沿途都叫蝕噶啦。走住3碟，你唔好話佢唔蝕啦。去到轉彎入直路咁啊，揈晒出去啦。令到最出最外碟嚟到去衝。當時咧當日咧嗰個場地形勢咧都唔係真係話好利追嘅，唔算係話特別利追嘅。咁但係呢隻喜慶寶咧仍然能夠蝕住嚟到去跑後上殺翻上嚟，最終係過晒啲對手，贏到啲對手係冇得跑，係嘛？係真係贏得誇張嘅，大家見得到係贏到冇得跑嘅。咁樣嚟到贏嘅，贏過幾兩個馬位。呢啲馬喂到底值唔值咧？係嘛？到底喂掂唔掂呢？其實好老實講，呢隻馬你睇佢上仗嘅贏馬姿態，明顯呢就係超晒班噶啦，明顯就係超晒班噶啦。如果佢呢隻馬上仗初出就有咁嘅表現，我覺得佢絕對係有能力嘅。嚟緊再出再跑，去到跑翻啲3班嘅賽事，3班沙田草地1200米，我覺得佢絕對有能力嘅。其實佢真係有得爭嘅。講真，你孭個輕磅，仲要就係話搭個7檔靚檔，今次唔再係上次嗰啲劣檔啦。其實呢隻馬絕對有得爭嘅。我覺得佢真係有競爭力嘅馬嚟嘅。但係你話喂，係咪佢真係威到嚟緊值呢啲咁嘅賠率1.8倍、1.0倍呢？其實我覺得佢上仗一齊試閘嘅嗰隻馬就值呢隻嘉應高升值，大佬佢同個嘉應高升試閘嘅上仗試閘臨尾跑過第4，其實試閘表現唔係話真係咁好嘅啫。講真，不過喂同佢試閘嘅呢隻馬就話值啫，1.8倍獨贏1.0倍位置，佢我覺得未必值啦。講真，呢隻喜慶寶真係未必值啦，1.8倍獨贏，大佬買落去完全冇分，係咪贏硬啊？你跑過第2你都日招係嘛？跑過第2你買佢獨贏都冇得分咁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呢隻馬其實買嚟嘥氣，真係跑過第2你都日招你冇以為呢啲馬真係咁穩。賠率望落好似好穩，但係實際上跑落好多變數，好多因素，所以我唔揀呢啲馬去度買啦，唔揀呢啲馬去度買啦。咁如果唔揀呢啲馬，咁啊揀邊隻咧？係咪啊？喂，咁原來今次我哋就話揀翻隻有少少賠率嘅馬啦。我揀到嘅咧就會係麥文堅嘅呢隻14倍獨贏4.3倍位置嘅1號喜連勁感去度買。我揀呢隻喜連勁感
嗱，點解會揀到呢隻喜連勁錦咧？係嘛？喜連勁錦有咩咁威啊？呢隻馬嗱，我哋睇翻呢隻喜連勁錦嗰呢隻先啊。嗱，喜連勁錦呢隻馬咧，其實佢都係一隻初出即勝嘅馬嚟噶。啊，大家要清楚，喜連勁錦都係初出即勝嘅。如果你話喂論咩初出即勝嘅馬就代表佢有實力嘅話，其實呢隻都係嘅，係嘛？其實呢隻都係嘅，佢絕對佢嘅實力係唔會輸蝕俾嗰隻喜慶寶嘅。所以你話喂喜慶寶真係易到咁交關嘅話，我唔買佢啦，我買呢隻好過啦，呢隻14倍啊，大佬。啊，又係初出即勝，仲要人哋初出3班，擺到明係有個班次喺度，即係有個級數喺度嘅。3班佢係惡嘅，沙田早啲1200仲要贏嘅時候係嚟緊呢，咪照舊係3班沙田早啲1200一鬼樣係咪啊？啊，只不過今次就係話點呢？今次放咗另外一個騎師，放咗阿麥文堅在啫嘛，係嘛？唔係有麥道朗，係麥文堅啫嘛。其實我覺得冇乜所謂。麥文堅啊，一樣勁抽啊！麥文堅其實都相當犀利嘅啊。雖然麥道朗係真係啊世界喂真係頂尖騎師啦，但係麥文堅咧啊，佢個實力絕對都唔會係話遜色俾麥道朗呢啲騎師，甚至唔會遜色俾布文啊。咁所以佢騎嘅話咧，我覺得有賠率之餘，仲要係真係可以一試嘅，係嘛？大邊又俾佢車落去，呢啲馬嚟料啦。後上啱晒麥文堅發揮，麥文堅呢條友後上不知幾勁，大邊車落呢隻馬度真係好鬼勁佢，車兩邊大邊插落去，哇！隻馬去到即係成支箭咁飆上嚟啊！佢騎親嗰啲都係咁，所以我覺得而且佢穩位又唔差，係嘛？啊，佢肯搏啊，我覺得麥文堅唔差，所以呢隻馬俾佢騎，我覺得 fit 到漏油嘅，啊，不過可能你會話喂上仗跑第5，麻麻地曳喎，係嘛？到底點解啊？放到布文嘅咯。嗱，其實有時放個布文先出事啊，係嘛？布文呢啲古古惑惑啊，咁布文排8檔嘅，你睇翻阿布文點騎喜連系列嘅呢一隻馬就係呢度啊，咁睇翻件彩衣就知噶啦，橙帽橙衫係嘛？紅色箭都知咗，大家睇翻上年跑。嗱，呢隻馬咧頭段時間留後嘅，嗱咁留後冇問題啊，我唔會話佢有問題噶，因為人哋係嚟香港初出第一場都係話留後去到跑噶嘛，咁所以留後冇問題噶。咁沿途一路都咁跑，去到轉彎入直路點咧？去到轉彎入直路啊，俾人揞咗出去噶啦，4碟咗咁嘅位置。嗱咁其實咧就俾人揞咗出去又冇計噶啦，咁因為今場馬佢際遇唔多好，仲要再加上咧就好多馬咧係話我好主動啊。係嘛，嗱嗱聲就話想走甩你啊！所以呢隻馬你盡量揞前啲係好事嘅，不過都冇計，係嘛？唔夠人哋跑就係唔夠人哋跑。今場馬個步速叫做慢步速，唔理佢咁樣去追咁所以就係話呢隻喜連系列嘅馬咧，臨尾只能夠係話屈居嘅第5啦，唔能夠真係話跑得好理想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匹馬咧，你話佢係咪真係好弱？我同你講根本唔係，係上仗佢真係蝕住個形勢先至輸，係嘛？喜連勁咁先至輸。嚟緊呢一場再跑多次跑1200咪縮翻落去啦，唔再跑1400啦。其實講真，1400佢上咗一試先嘅，到底喺香港能唔能夠跑到1400咧？其實好未知之數噶嘛，你無啦真情係嘛？咁但係喂原來唔得，咁咪縮翻落去咯，縮翻落去跑翻佢贏馬嘅路程，咁其實喂有得搏噶喎，你唔好話佢實衰喎，係嘛？今次仲要排咗一檔靚檔，我覺得佢好好跑嘅。賽前操練亦都做足，如果你有留意的話咧，呢隻馬咧其實賽前係試晒閘噶，用阿麥文堅去試晒閘噶，係嘛？操足先至嚟到去跑嘅。雖然試閘唔係話第一甚至就係話喂試閘係講緊喂包尾咁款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呢個課閘係熱身性質嘅啫。尤達榮好多馬都係咁嘅，係嘛？試閘表現我可能唔係話咁理想，但係出到嚟唔同啦。試閘好多時佢哋都係熱身先嘅，尤達榮馬房嗰啲係嘛？但係出到嚟完全兩個樣，爆你一鑊金絕對唔奇嘅所以呢啲馬我覺得要留神咯，反而係有賠率嘅馬我哋係要留神咯。所以今場馬我揀到嘅就係喂博冷車士啦，博翻去呢隻1號嘅喜連勁錦嚟到去買翻先咯。好啦，咁講完今場馬我哋會買到邊匹馬之後咧，就嚟到講翻我哋投注策略咯。咁今次啦會買到彩池咧就係連贏及位置 Q 唔係啦大家千祈唔好買錯咗連贏及位置 Q 唔係 Q and Q pay 我哋係點咧買 win and pay 係嘛
咁啊，用翻1 win 3 P 嘅方式咧嚟到買翻呢筆咁好風險話就可以啦。咁今次想樣買，咁如果大家同我哋同路的話，咁不妨試試喺嚟緊幾多賽馬啦，希望大家贏錢嘅，我祝大家贏多啲咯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咁啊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，仲有 like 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